佢就會話 Oh my god！拒絕溝通。咁對方都想講嘅時候，但係你就閂埋對耳，唔想聽。Hello， 我係阿寶，歡迎翻到嚟心理話。哇，超開心啊！因為咧，我請咗心理學渣上嚟嘅，耶！好嘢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心理學渣。係啦，因為我都知你開咗個 YouTube channel 啦，就係心理學渣啦，都累積咗超過5萬嘅 subscribe， 超勁。咁除咗呢個之外，你喺出面咧都有做呢一個人才發展嘅顧問啦，咁亦都係香港註冊嘅心理學家啦。有冇講漏？冇嘅。我答晒出嚟㗎啦嘛。仲有出書。勁啊！查晒資料啦，咁多嘢，有啲怕醜添喎，係啊，所以今日就請你上嚟啦。你知唔知我哋今日講咩 topic？ 我哋講呢個溝通啊，係咪？係啦，其實溝通啦，咁但係咧，我係想了解下咧，點解咧人咧係咁容易嗌交？即係有啲人係好容易同人嗌交，但係有啲人又唔會嘅喎。你容唔容易同人嗌交啊？我覺得我係拍拖嗰陣容易嗌交，容易俾人鬧，我覺得我係係啊。即係你平時同 friend 或者普通人溝通就唔會嗌交嘅，一拍拖就會嗌交。係我個 pattern 咧係我唔容易同人嗌交，但係我覺得我係偏容易嬲個，即係可能佢哋講咗某啲説話咧，我開始我知啊，我又要想賴星座。OK 嘅，你可以講嘅。天蠍座記仇，所以就好容易嬲，係咪？有啲唔同啊！嗱，即係首先喺心理學入面，星座係唔準啦嗰個情況。第二嗰個樣嘢咧，即係我唔使記個仇記好耐嘅，即係其實記30分鐘我都開始嬲噶啦。咁所以30分鐘好耐啊，已經係嘅咩？係啊。哦，我3秒嬲人。咁你又快手啲嘅，即係我會係講下，可能佢講咗某樣嘢，一開始我唔會發作嘅，我喺個腦入邊諗，跟住去到某個位就會爆發咯。我講起嬲呢樣嘢咧，我覺得有3句係我而家腦海咧即刻諗起咧，我就覺得一定係一講就嬲噶啦。係。第一句就係講我 ex， 即係如果對方講話，喂，我個 ex 啊以前都點點點啦咁樣，嬲爆。哦，係。嬲硬。呢個嬲爆嘅真係。係啦，跟住第二句咧就係話，我都費事同你講，即係佢本身你嗌交啦，即係有陣時我嗌交我都係溝通嘅一種。你一費事同我講咧，我更嬲。因為拉咗閘。係啦，跟住第3句咧就係話。講，跟住佢就一句答埋嚟，咁你想點啊？極嬲到，因為就會覺得係，喂，而家唔係我想點，我同你講緊，我哋大家應該要點，咁你拋個波俾我喎。係啦，咁呢啲説話，我覺得係大部分人聽到都會覺得好嬲啊嘛。其實係嘅，因為咧，呢3句説話其實都中咗一啲叫做嘈交啦嘅一啲地雷位。咁首先咧就係關於你頭先第一句話啊，我個 ex 啊都係咁。咁其實咧呢一句係包括咗一個情緒喺當中，嗰個情緒咧叫做蔑視，其實英文叫 contempt 啦。其實呢個情緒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我係睇唔起你，或者就係咧我覺得你並唔係咁好。哦，因為比較喺度。係比較。因為通常講 ex 咧，即係通常係兩味嘅。第一味即係聽得多就係，我個 ex 以前都唔會咁嘅，即係話緊你仲衰過我個 ex 啦。即係你諗下，通常 ex 都係衰噶嘛，你衰過我 ex 係更衰。第二句咧就係關 ex 事，我唔知你有冇聽過。我知啊，我個 ex 以前會咁樣㗎。係啦。經常聽啊，好煩。個 ex 都係咁啊，跟住然之後咧。就屈到你，即係同埋你呢句你聽咗係會好唔舒服噶，因為我有個 ex 都係咁啊，即係有個 ex。死啦！我哋啲 ex 會唔會睇翻？希望佢哋唔會。即係我有個 ex 真係咁，就係佢講咧，就係話因為佢成日數佢 ex， 跟住講到係超級衰，跟住平時聽哇真係好衰好衰啊！講電話嘅時候，跟住佢發脾氣嘅時候咧，同我嘈交嘅時候，佢就會話。真係同我 ex 一樣。Oh my god！喂，所以講 ex 咧係，就算你講 ex 嘅好啦，或者講 ex 嘅衰咧，都係死嘅。係。地雷 red flag。係，因為佢一定係話你冇個 ex 咁好，或者你同個 ex 一樣衰。咁所以其實都係牽涉咗個情緒，就係我覺得你唔好，係即係一個唔尊重嘅情況咯。而你頭先講嘅第二句咧，就係話我費事同你講。
其實你見到咧有少少似剛才講嗰樣嘢，即係都係關於就係我睇你唔起。其實換句話講就係個尊重，因為有費事呢兩個字，即係個費事就係你呢一刻或者唔係你呢一刻，你都唔配同我傾。哦，係啊，我都唔想同你溝通。咁高高在上嘅。係啊，費事啊嘛，即係費事你測啫。我同你傾係嘥時間，浪費我，咁啊叫費事同你傾。咁第二個位咧就係好直白嘅，其實係一個拒絕溝通。咁對方都想講嘅時候，但係你就閂埋對耳，唔想聽。呢個就係第二樣。而第三句咧就係咁你想點啊？咁呢一句嘢咧，其實係有個批評喺當中。係。嗰個批評咧就係，因為佢唔係真係了解緊你想點啊。其實佢啊，你想點啊？喂，你嗰句係咩？咁你又想點？有時個語氣好重要㗎，唔係話咁你想點啊？唔係咁係，咁你想點啊？係咁樣。係啊，因為佢唔係真係想了解你想點啊。佢背後個意思就係，哇！你真係好麻煩，麻煩到我都理解唔到你想點，不如你自己直接講啦。其實係呢一堆嘢，濃縮成4個字，咁你想點啊？即係個情況就好似啲人話又嬲啊，佢唔係關心緊你情緒，個重點係個又字啊嘛，即係。你就係一個成日嬲嘅人，其實佢係想表達呢個嘢，只有個濃縮成3個字，即係背後你都見到係批評緊啊呢個人情緒化啊，呢個人啊好容易嬲啊咁，所以就係呢一啲嘅批評啦，拒絕溝通啦，同埋就係佢唔尊重你，佢蔑視你呢3樣嘢咧，加埋一齊，即係就會點解一句嘢就可以辣着人咯？咁其實點解我哋會咁容易就嗌交嘅咧？即係究竟背後明明其實都係想對方明白我講咩，真係想溝通咁啊！最後會變成嗌交。哦，呢個咧其實好正常，即係情侶又好啦，或者工作關係上面又好啦。其中一個最易嗌交嘅位就係因為每個人對一樣嘢嘅睇法，嗰樣嘢嘅定義咧都好唔同。咁有時咧，我哋都會好去假設咧對方個睇法同我哋一樣，但係咧當我哋做某啲事情嘅時候，發覺喂，如果大家個睇法唔一樣嘅時候，我哋好容易就會覺得咧，對方係冇做好嗰樣嘢，或者佢唔聽你講嘢。即係舉一個例子咧，就係即係以前咧，佢又講我嘅 ex， 唔係我個朋友。你有好多個 ex 嘅唔嘅？你話係啦，係咪啊？冇㗎，落去都有幾個好純情嘅呢啲。咁嗱，應該我朋友個 ex 都唔似啦，係嘛？即係我哋唔剪嘅，因為。嗱，有一個情況咧，就係我唔知有冇見過咧，啲情侶一齊住或者一齊洗碗或者一齊咩嘅時候，大家對乾淨個定義咧係有個唔同啊嘛。洗碗呢啲好容易睇得出。係，即係成日都話咧個乾淨咧，乾淨唔係一點嚟㗎，乾淨係一個 spectrum 嚟㗎。即係有啲人咧，明明個女仔覺得乾淨係要真係抹乾淨晒啊，入屋要洗手啊。你乾淨嘅定義係咩？即係如果淨係講洗碗，隻手摸落去冇油。咁 OK，我都係嘅。即係因為有啲人可能乾淨就係望落去佢表面已經係冇顏色，就係屬於乾淨。係。係咁，但係已經通常男仔會係咁樣啦。咁女仔可能就係真係要摸落去，要捽到，要捽住。但係呢個係被教育出嚟嘅。我以前點解我有呢個例子？就係以前咧，即係我同一個即係有一段時間一齊住嘅時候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就係嗰隻碟，即係嗰陣時我自己住或者洗碗嘅時候咧，我係只要望落去，學你話齋望落去冇嘢，或者其實咧就係直接啲咁講咧，其實我以前覺得間屋冇蟲咧，冇曱甴，你就已經係乾淨噶啦。冇頭髮咯，仲要。乜頭髮好乾淨噶嘛？嚇！唔係你諗下頭髮係唔會惹蟻嘅喎。你有冇見過啲曱甴食頭髮？冇啊嘛。但係咪唔得啊？嗱，我哋身為女仔，男仔冇反應過，我發現。其實係咪男女個價值觀唔同？嗱，頭髮係咪唔接受先？如果成地頭髮唔得喎。頭髮同灰塵呢一啲，我覺得都係一個污糟嘅
即係要吸塵咯。所以你去到有蛇蟲鼠蟻係好大鑊㗎咯喎，已經。蛇蟲鼠蟻係有細要滅蟲菌啊嘛公，司，唔係啊，咁你有頭髮有灰塵都係會有細菌㗎嘛。都可以咁講，太多灰塵你係咪因為就會有。覺得自己身上面都有頭髮，所以頭髮就係乾淨？可以咁講，唔係當然要洗頭啦，即係我認同係要洗頭嘅。咁但係頭髮唔會惹蟻，即係我以前嗰個定義即係，其實而家我接近，即係你係同我唯一要去你屋企餐嘢食係唔同噶嘛。OK。係啊，咁以前我會覺得啲碗可能擺落去少少都得嘅，因為你唔會即刻倒啊嘛，呢啲蟻。最唔可以擺多過一個禮拜，擺多過一個禮拜你就倒嘅。嗱，呢個就係對乾淨個定義有個唔同。定義諗法唔同咯。係啊，咁然之後咧，你就會好常就係一齊住啦。跟住咧，我覺得嗱，例如我呢啲啊，咁我覺得個碗可以擺一晚嘅，我已經即晚同你洗咗個碗啦。我即晚同你洗完個碗，然之後你摸落去，你就話點解仲油嘅？咁呢個時候，咁大家咧就可能會喺呢個位會嘈，即係會覺得好快佢個角度就會覺得係佢唔覺得你做唔到佢嘅要求，都唔會去到呢一步，就係你唔乾淨咯。係啊，或者就係我叫你洗碗，你冇洗咯。咁樣咯，跟住佢就會演變成就係喂，我冇做好嗰件事咁樣。咁我角度咧就係覺得，哇，你有潔癖嘅喎，咁樣。係咯，即係點解地下唔可以有頭髮咧？咁係真係唔可以，唔係即係要清理咯。好。係嘅，好。呢個係第一個啦，即係有機會會嗌交。有冇仲有其他咧？第二個位咧就係嗱，當我哋咧開始嗌交嘅時候，即係嗱，你想象翻好似頭先嗰個情況咁。佢話你做咩？我叫你洗碗，你做咩冇洗啊？咁跟住就話我咪洗咗咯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會有個乜嘢情緒走出嚟咧？咁嬲，冇錯。咁嬲呢個情緒其實係有個咩作用喺度咧？好得意喎。點解人會嬲咧？人嬲嘅時候，其實係想俾能量我哋咧去打破一啲 barriers 嘅，打破一啲障礙。係咩意思咧？就係以前啲人嬲就係如果我行下路，跟住有棵樹阻住我趕緊時間，咁你咧就會嬲啦，就會講粗口。係會講粗口，或者直接啲嘢一腳踢爆棵樹，咁你可以繼續行啦。但係正常就可以咁咪兜路。睇你正常，如果你控制到情緒，你就兜路啦。係啊，咁但係咧，你人嗰個反應好簡單嘅，就係要俾呢個憤怒嘅能量你去 break down 你前邊嘅一啲 barriers，繼續去行。咁樣。咁變咗喺我哋生活上面咧，我哋而家都會係就係，喂，嗰樣嘢如果不合乎期望，即係好似棵樹突然之間有啲嘢阻住咧，喂，明明叫你洗碗，點解突然之間係冇洗到㗎？咁你嗰個嬲嘅情緒又會走出嚟。咁而呢個嬲嘅情緒走出嚟，亦都可以去翻我哋頭先講尊重嗰樣嘢。人一 feel 到唔受尊重咧，又會嬲嘅。而嬲咧，好得意嘅一個位就係，當對方嬲你嘅時候咧，你又會嬲喎。係啊，即係因為對方嬲嘅時候，你會覺得你做咩要嬲我？咁佢又會成為咗你嘅一個 barrier。咁你咧就會咧更加嬲啦。咁你更加嬲嘅時候咧，對方咧又更加嬲啦。係啊。不斷咁樣惡性循環。冇錯，即係嬲呢個情緒係比起其他情緒有一個唔同嘅地方，就係佢會我哋叫 escalate 啫，即係一個人嬲，第二個人更加嬲，下一個人更加嬲，跟住就點解啲人有一句説話叫初則口角繼而動武咧？就係口角我都解決唔到嗰個面前嗰個障礙，我都表達唔翻我個自尊，因為頭先講個位就係。其實我嬲嘅時候，當我如果你收火，我就好似彰顯到我嘅自尊啊嘛。咁但係咧，你諗翻就係，當你俾人鬧嘅時候，其實你又冇咁多自尊，即係你又 feel 到自己自尊被降低，咁你咪會嬲咯。因為你個人要提升翻個自尊啊嘛。咁所以點解啲人口角其實點解咩叫嘈交？就係我想拗贏對方，我贏我攞翻個自尊啦。咁咯。係啊。因為我就係嗰啲，如果你冇事冇講，其實我都好少同人嗌交嘅。但係咧，你一鬧我或者你一 mean 我嘅時候咧，我就會 mean 過你咯。係啊。即係自尊
咁作祟。冇錯，係啊，因為你搣過佢，因為你覺得你被搣啊嘛。你被搣，你又覺得唔舒服啊，你又好似你嘅自尊心又降低，即係俾人搣嘅時候，其實搣人就係我講啲説話 hurt 你，而家你個被 hurt 啦。咁你咪要搣翻佢咯，你搣翻佢，你先勁過佢啊嘛。咁咯。係，不過除咗搣呢樣嘢之外咧，我有個經歷都想分享下。即係頭先咪有講過話嗰個諗法或者價值觀唔同嘅。咁但係頭先你嗰個例子就係我本身對一件事個理解唔同啦，即係因為佢對乾淨個定義唔同。但係有陣時咧係未必係因為即係點講咧，即係都係同一樣好似嘅，即係都係對同一件事有落差，但可能係因為自身嘅經歷咯。因為我之前咧又係講 X，我以為係佢哋講啲 X， 我希望佢哋唔會睇到，就係好耐之前嘅一個 X 啦嚇，即係佢係曾經喺我段關係入面佢有出軌嘅，咁但係我哋就未分手啦嗰個時候，咁因為佢不嬲咧，佢就係好中意喺 sofa 上面瞓覺嘅，放工之後，咁所以我平時咧都會打電話俾佢啦，即係如果佢打電話俾佢唔聽嘅話，我就 expect 咗佢就喺 sofa 上面瞓着咗。咁經歷咗出軌嗰件事之後，而我哋未分手啦。咁我再打電話問佢，我就話你係咪有做沙發盒啊？咁樣，即係因為佢有個朵叫沙發盒，好似係佢自己幫自己改嘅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因為其實平時我咁樣問佢，佢係冇嘢嘅喎。跟住到之後有一次我咁樣問佢啦，跟住佢就嬲咯。佢就話：哇，我覺得好大壓力啊！你即係你咁樣嘅意思係咪想 check 我真係瞓緊覺㗎咋，即係咁樣。係即係佢覺得但係其實我係真係冇有 check 佢嘅意思，我純粹想關心下佢。我哋係咪又喺 sofa 上面瞓着咗，跟住又冇沖涼，又搞到3、4點咁啊？係啦，但係佢就即係當然嗰陣時我哋都不愉快嘅對話啦，因為我覺得喺我角度我係關心緊你咯。但係喺佢嘅角度咧，佢就覺得喂，你係咪又想 check 我，又懷疑我唔信任我咁樣咯？呢個係即係其實頭先講到咧，其實有啲似乾淨嗰樣嘢，即係你點睇同一件事？因為我哋成日話咧，頭先講咗話點解人會嬲啦。其實咧，有一個即係心理學話點樣睇一件事嘅睇法，通常係有件事情出嚟，咁嗰件事情係客觀嘅，即係你問佢係咪梳化盒，你係咪有做梳化盒？呢個句子客觀嘅。咁然後咧，呢句客觀嘅句子，佢點樣睇咧？係佢嘅認知嚟嘅，即係佢點解讀呢句説話。喺未發生出軌呢個事情之前咧，咁佢解讀呢句嘢，可能你關心啦，或者情侶之間你揶揄下佢啦咁。咁但係因為發生咗一個出軌事件啦，跟住佢硬係疑神疑鬼，覺得你應該就會成日 check 住佢噶啦咁。咁佢可能覺得喂，都唔使成日 check 住我，都講咗一單出軌嘅嘢俾我聽，難不成我會再出軌咩？我唔知啦嚇。咁就變咗咧，佢再聽你講嘅説話，佢都戴咗另一個嘅眼鏡去睇。係啊。咁佢就變咗就係阿寶 check 我。跟住阿寶 check 我嘅呢件事，就引發到佢嘅情緒，就係佢引發佢嘅情緒就係嬲啦。冇錯。就係咁樣。咁所以就係你會見到同一件事，其實當佢發展落去個認知唔同嘅話，咁你引發嗰個情緒亦都會唔一樣咯。係啊，咁呢一個可以話係佢過往嘅一啲經歷，又或者咧係佢本身對嗰件事嘅理解唔同，都會咁樣發生。都係，因為有陣時唔好話，即係呢一單嘢係佢嬲啦，我都有試過係我自己嬲嘅。即係例如可能係，即係因為好多人話我肥咁嘛，咁我就成日迎住啲人好容易話我肥。即係而家就少啲嘅，因為我真係瘦咗啦。睇得出㗎嘛，係咪應該睇得出嘅？因為即係總之，我之前咧對肥呢個字好敏感，所以就算對方唔使 exactly 話我肥，即係可能話喂，呢件衫好似唔好啱你着喎，係咪有啲緊啊咁樣嗰啲？即係譬如即係佢咁樣講，可能真係話件衫緊，未必係話我肥啊嘛。我自己就會投射咗落去咯，因為我自己本身對肥好敏感啊，可能對呢個字。係啦，跟住我就暗啞底就心諗，你係咪想串我啊？係咪出聲咯？我就會有少少咁。所以即係因為呢一個可以話係你個雷點咯。
雷點係啊，即係點講？你個地雷位啦，或者係、或者你個我唔知閘門定乜嘢，即係每個人有啲軟肋位嘅，我覺得。例如咧就係、我之前都試過有一段關係係可能同佢佢打過嚟啦。咁然後咧佢打過嚟，我冇聽到，我做緊其他嘢冇聽到啫。跟住佢就已經會爆嬲噶啦。但係你哋本身係咪好需要就係即時回覆咁樣秒覆嗰種？佢需要咯，但係我從來都唔需要。我亦都成日係唔回覆我啲朋友，唔係遲咗回覆我啲朋友咁樣。咁佢嗰陣時就好大嘅反應啦。咁我當刻我又會覺得喂，你又做咩要咁大反應咧？咁後尾即係其實同佢傾嘅時候，咁會知道係佢之前嘅經歷咯。即係佢之前嘅經歷可能會令到佢佢係有少少就係要 check 住，因為可能佢之前嗰個人即係有冇安全感，係啊，因為做咗某啲事情係其實好類似，可能係出軌嗰啲事情啦，令到佢好冇安全感，咁所以佢打電話冇人聽呢件事，就會 trigger 咗佢嗰個嘅安全感。咁但係其實佢用嬲嘅呢個方式，有冇令到你順攤啊？因為其實嬲都係一個表達情緒嘅其中一環啦，咁啊。咁如果我將嬲呢件事，我係轉化成為係我表達我嘅需求，其實係咪就可以化解到咧？即係如果佢同你講話，佢唔用嬲呢個情緒去對你，而係話其實咧我真係比較需要安全感。我都知你做嘢忙嘅，咁但係如果你可以做嘢之前同我講一聲，俾我知道你忙緊，咁我就會冇咁嬲，或者係我就會放心咁。我覺得呢個固然係好嘅，但係咧另一個位就係如果你嬲，我會覺得啊，其實你都可以照樣嬲下嘅。即係我會覺得係喺個溝通入邊，有啲位即係可能真係嗰下好大個反應啦。咁可能佢真係做錯咗某啲嘢，即係我又唔會話大家真係唔可以嬲，唔可以嬲咁只係咧有時你事後要檢視翻，同埋真係要溝通翻嗰件事，就係喂，點解我當刻會嬲咧？係啊，咁去表達翻，等對方係理解翻咯。咁有咩方法可以避免唔好一直嗌交？即係可能有時小吵就話可能大家會恩愛少少啫，但係一直嗌交其實真係會損耗感情噶嘛。其實咧頭先咪講到話，大家情緒化嘅時候就好容易係想咬贏對方嘅，即係你係搣佢，佢又搣翻你轉頭，跟住然之後你又不斷去嘈嗰件事啊，大家情緒又升溫啊咁。其實好得意啊，嗰個位咧好似咬手瓜咁樣。咬手瓜有個必勝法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咪大嗌一聲嚇窒佢，聲東擊西？係以前咧睇過本書，有個人教過一個必勝法，又真係 work 嘅，我試過。就係你同嗰個人咬手瓜，你頭嗰10次你完全唔出力。因為你第一兩次咧，佢會一嘢就你話咬手瓜咁，佢一嘢就拍低你隻手啦。咁你完全唔出力，咁佢有啲奇怪，你真係讓佢。佢再嚟過，跟住佢又撳你，即係以為你真係咁細力咁樣。係啊，跟住你撳多幾次之後咧，其實佢又唔會再出力噶啦，跟住佢又唔好意思啦，跟住佢話不如你贏翻鋪啦咁。咁當佢唔用力嘅時候咧，跟住你其實你唔使點用力，你都會贏翻佢。你贏翻佢咧，佢又唔會嬲，佢又唔會同你拗。咁我都贏咗10次啦。係啊，因為佢都贏咗10次啊嘛。其實呢度講緊嘅一個道理咧，就係好多時我哋淨係顧住我哋自己要講啲咩？咁人哋嬲緊嘅時候，覺得啊，佢唔理解我，跟住我要再講嘅時候，佢覺得喂，你都未理解我，我就繼續講。咁不如就自己做咗理解對方我先咯。你聽晒佢講，佢嬲嘅時候，你聽咗佢講，接收咗佢講嘅嘢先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其實咁樣就已經減緩咗嬲嘅情緒好多啦。即係先聆聽。但係喺嬲嘅時候聆聽其實都幾難，係幾難嘅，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係要有啲技巧，而且嗰個位係如果佢嬲緊，佢講嗰嘅嘢，你係好唔認同嘅話，或者你好唔接受嗰樣嘢嘅話咧，係更加難聆聽。係啊，但係我會覺得咧呢個位咧，其實都可以試下聆聽咗先，即係佢有佢嘅角度去講，你未必要完全認同佢嘅角度。而且我更加覺得咧，你係要同佢講翻你個睇法，你唔認同佢個角度，但唔係呢一刻咯。
你應該係聽晒先。咁你聽晒，即係認真聽，唔係 hea 鬼佢嗰隻。聽晒啦，咁佢亦都知道你聽晒，咁其實佢嘅情緒就舒緩翻啦。然後再揾一個合適嘅時間，大家都比較平和嘅時候，再同佢溝通翻。喂，其實上次講嗰樣嘢咧，我點樣諗咁咯？咁如果有啲係選擇逃離現場，有冇用咧？即係我哋，喂，你而家咁嬲，我唔同你嗌交，即係唔同你溝通住啦，我冷靜下先，跟住再傾咁樣。如果大家係有個共識，呢啲位可以係冷靜嘅話咧，係可以嘅。即係大家，我覺得男仔可以，女仔就會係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位咧係好難拿捏嘅。即係咧有啲人咧就會話，我覺得你而家我真係聽過，即係可能嘈緊嘅時候，我覺得你而家好情緒化，都係唔好而家傾住啦咁。咁其實咧又會去咗蔑視嗰樣嘢，即係好似哇，即係你而家話我情緒化啦，咁其實佢仲嬲。係啊，咁我會覺得嘅就係你聽咗先咯。你唔好發表住咯，聽完跟住好啊，咁明白，咁可能我哋遲啲再講一講啦，咁即係其實係真係俾佢個情緒可以發泄到出嚟先，咁呢個係重要。即係如果你知道對方真係好嬲嘅時候嘅，係啊，即係俾佢講咗先咯，俾佢講咗先，然之後聽咗先。當然喺聽個過程，亦都唔使話係死狗咁樣，即係你一定係啊，你啱啊，對唔住啊咁。我覺得唔使嘅。我聽到呢啲好嬲咁，即係你根本唔知自己錯咩咁。係啊，即係你真係聽咗先，OK 接收咗先，跟住然之後佢講到咁上下啦，你話真係揾個另一個時間再傾咯。係啊。我仲有一個我自己嘅而家溝通嘅方法，我覺得都 work 嘅，就係即係真係嗌交嘅時候，你知道大家有情緒嘛？但係就盡量去諗，就係你想呢件事最後有咩結果？係你想得到啲乜嘢？即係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嗌交可能係有個需求喺度啦，可能係想對方認同你，又或者想對方都理解到你嘅感受，或者係咯之類咁樣啦。咁有陣時咧，我哋真係即係嗌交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已經有陣時嗌下咧，唔記得因為咩事啊嗌交啊，係嗌緊對方嘅態度嘛。係即係本身件事可能係自己唔啱都好啦，或者明明自己係啱都好，就係因為自己嘅態度衰。而俾對方話翻嚟轉頭，通常態度衰嗰個都唔係我嘅，都係對方。因為女仔咧好容易喺嗌交嘅時候咧，係鬧緊對方嘅態度唔好，而好多時候佢遲到先算啦。我相信10對情侶其實都有遲到嘅問題。係嘅，即係一係女仔遲到，一係男仔遲到啦。咁通常可能係女仔遲到啦，係咪？咁我嘅情況唔係，不過你繼續。OK，即係有小遲大遲，咁好多時候。遲到嗰方其實係唔啱嘅，咁但係好容易咧。我假設係女仔遲到，咁好容易因為咧女仔遲到而男仔就鬧翻佢，而鬧佢嘅時候態度一衰咗咧，玩完啦。即係本身女仔遲到唔啱，但係你只要一鬧我遲少少，你使唔使咁鬧我啊？係啊，而家唔係邊個遲到嘅問題啊，而家係態度嘅問題啊，就會變咗呢樣嘢，而開始其實偏離緊話。究竟遲到對大家有咩影響啊？會唔會可以改善到呢個問題？其實已經唔係講緊呢樣嘢，係講緊個態度，或者係已經講緊大家個情緒係點樣。所以我覺得，如果係真係一個有效嘅溝通，你就係要諗下 ，OK，咁所以最後我哋想要嘅結果係乜嘢？如果可以做到呢一步，我覺得咧就可能可以減低大家無止境咁樣嗌交嗌落去咯。都係啊，係啊，即係。解決個結果其實亦都似我哋剛才所講咧，即係你其實你都係想解決遲到呢一樣嘢啫。咁係咪可以心平氣和去傾咧？即係當然，咁你俾人遲嘅時候，你真係有個情緒喺度。咁然後當你真係諗翻，學你話齋，你真係諗住其實係解決遲到呢個問題，就唔好扯咗落去佢個態度嗰樣嘢度先咯。咁當然你嗰下咧，即係我覺得就係你嗰下都真係會嬲佢嘅態度，你都真係會覺得我真係遲少少，可能我真係有某啲事情我做緊，所以我就遲咗。咁你又唔聽我講，你又要咁嘅態度，你又唔聽我講，咁我會覺得呢個需求自己可以記住先嘅。咁嗰下你咪聽咗先咯，即係聽完之後，
你咪日後講翻哦，其實咧上次講遲到一樣嘢啊，係嘅，其實我都諗翻，我都有啲位可以調節嘅。之後我都想講下咧，就係你講我遲到嘅時候，你嗰個態度其實都會有啲位令我唔舒服，咁去講翻咯。係咁，所以其實我覺得冷靜咗之後再咁樣講翻係會比較好嘅。係啊，都真係，其實溝通都真係一門好高深嘅學問啊。我覺得係啊，即係無論係你話嗌交又好啦，又或者可能因為有啲人咧係真係可以越嗌越恩愛噶嘛。但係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難拿捏嘅技巧。所以最好咧都係唔好亂咁嗌交。但係如果你都有一啲唔同嘅嗌交嘅例子啦，或者你點樣去解決嗌交咧，都歡迎喺下面咧留言俾我哋聽嘅。咁最重要咧都係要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，同埋我哋嘅 IG page 啦，同埋我哋兩位嘅 IG 啦。唔講咁多啦，快啲去 subscribe 啦！我哋下集見啦，拜拜。